大家好，又係 Yin Club 嘅 Joe 同大家繼續玩呢一部新翻嚟嘅 Box Nova Air C 啊！每次到呢個名咧都要好留心先得啊，因為佢同之前嘅另外幾部文石嘅機咧都個名都係好似噶啦。佢大佬孖生大佬 Box Nova Air 啦，再之前嘅黑白嘅 model， 咁基本上樣係一模一樣噶啦，字名咧亦都只係爭一個字。咁今次 Box Nova Air C 咧就換上咗呢一個彩色嘅 Yin 屏幕啦，即係叫做係 Box 嘅機係裏面第3部彩色嘅機啦。樣咧就同真係 Nova Air 一模一樣噶啦，可以見到其實後邊都係個設計都一模一樣啦，顏色唔同咗嘅啫，甚至連口駁都可以見到，其實都係差不多一樣咁滯噶啦。部 Box Nova Air 咧，我就用咗好耐噶啦，差不多而家都用咗大半年啦。都真係幾中意嘅。咁所以今次先至會再買呢一部Box Nova Air C 啦。咁雖然自己都有幫買埋嗰部 Box Nova Color， 咁但係個樣上面其實都即係真係中意呢一部 Box Nova Air C。同埋其實有一個好主要原因我會買嘅，一陣間就會講講就係個配件啦。頭先講咗啦，佢同Box Nova Air 咧，咁基本上嗰個樣係一模一樣，所以啲配件機都係完全用得翻嘅，包括佢啲筆啦同埋套啊。咁開箱嗰時都同大家講過啦，超級中意呢一個嘅Box 嘅翻頁套啦，因為其實我自己最中意嘅 e-reader 咧都係即係有呢啲實體翻頁件嘅套喺度先至，即係實體翻頁件先至覺得好用嘅。咁之前一直覺得好好用、好正嘅就係另一部啦，就係Kindle Oasis 第一代啦。都係有實體翻頁件嘅。其實一用落呢啲 reader 你就明，即係個實體翻頁件嗰個嘅實質感覺其實好強，因為其實你唔會想，即係你成日會睇書的話，你唔會成日想係咁掃，即係你會掃隻手都幾攰。實體翻頁件係一個非常之咁必須嘅一個 feature 啦，我自己覺得。撇開呢個套唔講先啦，呢個部機本身嘅設計我都覺得靚嘅，個做工都好嘅。一嚟佢自己本身就用上咗新嘅一個彩色嘅 Yin 個屏啦，咁就個 Kaleido Plus，同埋Kaleido Plus On Sale 啊，整個名係，聲稱嗰個嘅對比度啊，顏色嘅豐富度啊，都高過之前嘅機啦。其實真係好想買翻嚟試一試，話同之前部 Nova Color 個比較係點咧？呢個我亦都會喺之後再同大家詳細講嘅。部機咧個設計同埋個做工咧，我都係滿意嘅。唯一我想要翻嘅咧就係有一個實體掣喺呢度咯。因為其實冇咗實體掣咧，咁我只係得用呢一個系統設定嘅話咧，我有3個手勢我可以喺部機嗰度咧去做我嘅 navigation 個操控嘅。右手邊我就會去上一頁啦，中間我就會去翻主頁，右手面咧我就會去咗個 multitask switcher， 即係我跳翻去之前另外一個 app 嘅話咧，咁我哋一劃就可以跳翻去之前另外一本書度啦。但係咧，因為以前我用 Nova Color 嘅情況咧，我就會將呢一個掣變成呢一個上一頁。呢度咧左手邊就會去 Home 啦，中間就係個 Task Switcher， 爭一個咧就係嗰個 Full Screen with Flashes。最大嘅分別係乜嘢咧？即係譬如我去睇我上網咁計啦，因為其實始終用 E-Ink 都係會有殘影嘅。我咁樣一碌完之後咧係會有殘影嘅。當我真係要去跳入個位去睇嗰陣時，因為我太多殘影啦。我喺呢度一畫一畫，咁我就可以成個 screen 即刻 refresh 一次，咁就即刻清晰咗，靚翻好多。同我呢一部機咧，反而我就冇咗一個位咧，係可以做呢個 full screen refreshes 咧，咁就係比較唔方便，同埋殘影會比較多咗少少。呢個係要再去調咯，或者你要放棄其中一個操控，去加一個嘅全屏再重新刷屏嗰個 full screen refreshes 個功能落去啦。同大家講一講呢部機嘅重量方面啦。官方數字 Nova Air C 咧就係235 gram， 我自己咧用廚房稱出嚟咧就係269 gram 嘅。喺呢度嘅數字上係有少少差異嘅，但係亦都有一個比較特別啲嘅發現。若然同呢個 Nova Free Color 去比較咧，Nova Free Color 用廚房稱出嚟咧係273 gram 嘅，但係好特別地揸上手的話咧 ，Nova Free Color 呢部機咧感覺上好似好揸手啲，好似比較輕啲。我諗可能係有機會啦，係因為佢膠殼啦，同埋比較圓潤嘅原因嘅。你話用個 Nova Air C 呢部機啦，269 gram 揸住喺手，其實重唔重啦？我每日搭車翻工都會大概睇用呢部 Nova Air C 去睇大概1個鐘頭嘅嘢啦。無論上網又好，睇書又好，
其實用1個鐘頭，如果唔用套的話咧，其實都唔會話特別攰，唔會個手腕唔會特別話太辛苦嘅。你話如果用埋個翻頁套嘅話咧，我就通常會因為坐喺度啦，通常就會擺喺個背囊上面去睇，咁就唔需要長期咁樣揸住，用落都幾方便嘅。講完部機嘅重量啦，講下部機跟嚟嘅配件啦。咁最近呢個配件一定係呢支筆啦。咁呢支筆咧睇落係靚嘅。咁個重心亦都係非常合理啦，唔前後唔會太重，唔會太輕嘅。但係最大嘅問題就係因為佢支筆咧就係同呢個 Nova Air 嗰支係一模一樣嘅，咁所以亦都係變相嘅情況咧，就係咧佢係冇呢一個嘅擦膠掣嘅。咁若然咧你要擦的話咧，咁其實你就要特登喺個熒幕上面去揀啦，咁先至擦到嗰啲字嘅。咁其實如果功能上計咧，幾代之前即係呢支比較平價版嘅 Box 嘅筆啦，咁反而個功能上係更加齊全啦。佢有擦膠掣啦，佢有2個掣可以做擦膠嘅。咁變咗其實咧，你喺呢度寫字之餘咧，你唔需要特登去揀嗰個嘅擦膠掣，你就已經可以反轉支筆，你就已經擦到字啦。相較嚟講，就比起之前嗰一代支筆咧，我覺得個功能上仲差咗添。咁啊，平常啦，我就會用呢一支啦，即係 Lamy 嘅 EMR 啦。咁亦都係我覺得市面上一支比較好揸起上嚟揸手比較舒服嘅一支嘅 EMR 嘅畫琴筆啦。講完個樣啦，講完個設計，不如我哋講一講部機嘅內涵啦。即係嗱，部機裏面咧就係一粒 Qualcomm 嘅 Snapdragon 665啊，可以話係中階嘅 SoC 嚟講比較頂級嘅一粒啦。咁電池上亦都係比較慳電嘅。咁其實冇辦法啦，即係 E-Ink 裏面其實你都用唔上話，譬如8系嘅 CPU，咁只不過係嘥一啲電嘅啫。咁亦都咁講，其實呢一粒665對比起之前譬如好似 Nova Free Color 嗰粒Snapdragon 636係會快咗少少嘅喺個數字上。咁但係其實你話用起上嚟嗰個升級效果、升級感覺係咪好強咧？我可以話唔係啦，因為喺呢啲 E-Ink Reader 嗰度其實經常個瓶頸都係出現喺個熒幕上面。咁個熒幕出唔到咁多嘢，出唔到咁快，咁你個升級感就唔會強，你唔會覺得佢比起舊機快好多。所以其實我覺得個瓶頸始終都係喺個熒幕度嘅。所以其實你話個裡面嗰粒 SoC 你要用到譬如中階，咁其實已經非常之足夠。唯一我覺得呢部機有少少不足嘅咧，就係竟然咧佢嗰個呢部機佢用個 RAM 咧都仲係得返3GB嘅。我諗而家2022年啦，即係我哋之前都見到幾部 Box 嘅10吋都有4GB RAM，甚至你講緊話 Big Me 新出嘅幾部嘅彩色嘅 E-Reader，直情可以去到6GB RAM 嘅。咁其實個 RAM 喺個 multitasking 上面嘅表現嘅影響係比較大啲。我會預期其實好似呢一部即係咁喺文石而家啲機種裏面即係叫比較頂班嘅一部 Nova Air C 啦，我希望佢係加翻去到4GB RAM，甚至可以6GB RAM，因為其實嘅情況係用起上嚟你睇書，我要跳嚟跳去去 drop notes 嘅，咁我要去 shift 一啲 task 嗰陣時，咁嗰個RAM 嘅多嘅需求其實就會出現咗。咁當然你話而家會唔會好差？我可以話都唔係好差嘅，但個情況係你再用多1年到，喂會唔會慢咗落嚟咧？我會幾覺得呢件事係可能會令到呢部機咧影響咗效能嘅。嚟到呢個部分，我哋講完 CPU， 我哋講完 RAM，嚟到今次呢個評測嘅重頭戲啊，就係個熒幕啦。呢個 Nova Air C 熒幕其中最大嘅賣點就係呢個 Kaleido Plus， 咁就 on sale。就話係會令到嗰部機嘅對比度嗰個鮮豔度都提高咗嘅。咁另外就係呢部機佢有嗰個第一部彩色係有雙色色溫嘅背光啦。咁而右手邊呢一部 Nova Color 咧係只係得一個顏色嘅背光嘅啫。咁我喺左手面咧就放埋呢一個實體書喺度，俾大家對比下個鮮豔程度，睇下大家接唔接受得到啦。咁Nova Air C 同埋 Nova Free Color 其實而家大家嗰個嘅 setting 都係㗎啦，嗰個背光都係用個冷光做開到最大。咁其實可以見到咧，中間呢一部 Nova Color C 咧，佢個顏色係如果開晒個冷光的話咧，都係偏黃少少嘅。右手面呢部 Nova Color Nova Free Color 咧，咁就個色彩其實個鮮豔度差不多嘅。咁但係個顏色就偏冷一點，即係比較藍色多一點。咁我再而家喺度再校翻俾大家睇睇啦，即係究竟嗰個若然我開個暖光開到最大又點樣咧？
嗱，對比下同一個圖片啦，咁若然個暖光開到最大嗱，因為本身呢幅圖咧嗰個顏色嘅取向都係比較暖一啲，咁所以其實我開晒暖光的話咧，睇落咧呢個顏色就非常之可人啦，好吸引、好鮮豔嘅。咁睇起上嚟亦都覺得都會好舒服。咁呢個亦都我覺得係呢個 Nova Air C 比較取勝之處咯。咁始終 Nova Free Color 佢只係得一個顏色，一個色溫嘅背光，咁只係藍色嘅啫。咁睇起上嚟可能個白色就會比較白一點，但係睇起上嚟真係冇咁舒服，即係亦嗰個鮮豔度咧，有陣時會比較偏低咗啲啲。咁當然你話如果黃色黃光燈我開個暖光燈我開埋嘅，會唔會令到啲顏色有啲差異？咁肯定會嘅。咁你因為個底色，即係譬如我去後邊睇呢幅地圖，咁本身係白色嘅個底色，白色帶藍啦，咁就係嗰個海洋咯。咁但係一睇出嚟，你就會見到呢度始終都係變咗米白色。咁呢個你可以話個顏色方面咧。咁呢一部嘅 Nova Free Color 咧，佢如果開盡嗰個嘅冷光背光，咁個顏色個色準係會比起佢開埋暖光，即係呢部 Nova Color Nova Air C 開埋暖光為之好嘅。咁而旁邊咧，我擺翻本 hard copy print 喺度啦。咁其實當然即係你冇得比較嘅個顏色，始終E-Ink 彩色發展到呢一代，其實而家都只不過係講緊第二代嘅或者第2.5代嘅 Color E-Ink，你可以話。咁對比嚟講，你冇得同呢個紙本書比嘅。咁但係你贏到嘅就個輕便性咯。咁睇落個舒適度、方便度，咁亦都係 e-reader 會比較好啲嘅。當然你話喂，如果喺屋企有梳化坐嘅，咁梗係貼一本 physical copy 會更加舒服啦。屏幕啦，咁正就係因為呢部機佢有雙色色溫，有一點咧，我覺得佢係比起呢個 Nova Free Color 係大幅優勝嘅，就係夜晚喺漆黑之中，你要睇書的話咧，你若然用呢個 Nova Free Color 咧，其實因為你只係得藍光或者即係應該咁講冷光嘅背光，你睇落係會有啲刺眼，有啲辛苦嘅。但係若然喺漆黑裏邊咧，你可以見到呢一幅圖個對比。咁喺漆黑裏面，其實因為我夜晚我睇我習慣咗睇書先瞓覺嘅，咁我會熄晒燈。咁你用黃燈，你就會顯得舒適一啲，你可以睇得到。咁所以其實呢一點係我覺得有少少意外收穫啦。本身我冇諗過佢哋個熒幕會有好大嘅差別。好老實，即係我買呢部 Nova Air C 都係為咗嗰個反而件套嘅啫。咁我冇諗過都叫做多咗個暖光，反而係令到部機多咗一個功能嘅。講完喺漆黑裏面，我哋用呢一部 Nova Air C 睇書會係點樣嘅情況之後呢，我哋又換一換個場景，喺大太陽之下睇一睇，我哋用呢啲機睇書又會係咩感覺啦？咁其實好多時我哋會擔心啦，個環境光咁光嘅情況之下，會唔會我哋要開到個背光好光，同個環境光鬥光而令到個書好刺眼呢？咁我哋喺呢度就試一試下。我喺前面呢就放翻一本實體書，咁就同呢啲電子書個效果就做一個比較嘅。咁首先咧，我哋就睇睇而家面前中間呢一部 Nova Air C 先啦，睇下喺呢個大太陽之下，佢個色彩嘅表現係點樣。咁其實咧，而家咧我已經係冇開呢個背光嘅情況之下，去試呢一部機，睇下佢個畫面嘅表現會係點樣嘅。可以見到咧，喺冇開背光嘅情況之下咧，個顏色咧都非常之清楚嘅。又可以咁講，喺呢啲 E-Ink 屏幕上面咧，其實喺大太陽之下熄晒個背光咧，先係佢表現最好嘅場景咯。因為 E-Ink 螢幕咧唔需要靠自身不停發光去顯示個影像嘅，變咗就唔同傳統螢幕，你要開到個背光好光好刺眼，同個環境光鬥光先至睇得清楚。喺呢咁嘅大太陽環境之下咧，令到 E-Ink 你望落去，你睇下啲顏色咧好清晰。咁睇落其實反而比起咧，你喺室內開個背光，可能嗰個效果咧係更加好嘅。你見到呢啲顏色係非常之靚嘅。喺呢度我又同大家試試咧，如果喺呢度開背光之下，嗰個表現會係點啊？我黃光白光嘅背光都一齊開到得最大啦。但係你可以見到咧，個顏色上面啊，嗰個清晰度其實都係一模一樣，因為其實你冇可能夠個環境光啦，所以喺而家咁嘅使用環境，喺個好猛嘅太陽之下，你係唔需要特別開呢個背光，亦都變相令到你隻眼咧係冇咁攰嘅。
跟住落嚟，我哋又試一試喺左手面旁邊呢一部啦 ，Nova Free Color 啦。其實可以見到同頭先Nova Air C 咧嗰個顏色嘅表現咧係非常之咁接近嘅。可以見到呢個畫面，而家呢一本雜誌嘅封面係個構圖啊，非常之複雜，顏色亦都係複雜嘅。咁喺嗰個背景嗰度啦，有一個紅卜卜一個夕陽啦。其實你睇落其實若然個顏色嗰個漸層啊，或者嗰個對比唔夠靚的話咧，佢會一撇撇咁，而前景個綠色嘅草地咧，亦都係相似嘅。喺呢度我哋就見到啦，呢部 Nova Free Color 同埋剛才嗰部 Nova Air C， 其實喺個色彩表現上面可以好相似嘅。同樣地係唔需要開背光，你已經睇得好清楚啦。另外，我哋而家睇一睇啊，左手面而家呢一部係 Kobo 嘅 Liber 2啦，咁啊傳統黑白嘅 E-ink 屏啦，右手面就係今次嘅主角啦 Nova Air C 啦。想睇一睇咧，喺個大太陽之下，喺個黑白文字嘅表現上面，佢哋各自之間嘅分別喺邊度？可以見到咧，左手邊呢個傳統黑白嘅 E-ink 屏咧，係明顯地個底色係比較白嘅，個對比度咧亦都比較高啲。右手面咧嗰個彩色嘅 E-ink 屏咧，而家去到2.5代都好啦，個底色都係偏灰一啲。可以話，若然喺呢個猛太陽之下睇一啲純文字嘅文本咧，傳統嘅黑白 E-ink 屏咧，暫時咧都係有一個幾明顯嘅優勢嘅。喺呢度就做埋最後一個對比啦，同實體書喺猛太陽之下嘅一個比較。咁可以見到啦，呢本 hardcover 書啦，因為紙質係比較白一啲嘅。咁啊，反而你會喺猛太陽之下，你會覺得個反光個頭睇落有少少辛苦嘅。喺呢個情況，反而好似呢個 Nova Air C 咧，灰灰地冇咁反光，睇得反而會舒服一啲添。好，跟住落嚟，不如我哋又睇下，我哋用呢啲機嗰陣時，開一啲大嘅 PDF file 嗰陣時嘅表現會係點樣？咁我哋可以睇下左上角呢個 file 啦。咁個 file size 都比較大嘅，差不多都成300 MB。對呢部機嗰個嘅效能嘅硬體嘅效能嘅要求咧係比較高啲。咁我哋可以睇下開出嚟嗰陣時個反應會係點樣？咁基本上一開就已經即刻開到，都唔使點樣等。翻頁上面亦都係咯，基本上一撳你就可以翻到頁噶啦。譬如好似嚟到呢一版個畫面比較多啲，比較複雜嘅圖片亦都比較多，你可以見到背景亦都係比較多顏色啊圖像嘅。咁你可以見到翻頁亦都係差不多係立即做得到嘅。咁我哋再試一試個 zoom and pinch 嗰件事啦。去呢個位，基本上你要去 zoom， 即刻佢已經可以放大到，唔需要話等再去重新再整理嗰個版面咁樣，所以其實都好方便。縱使你去話要睇一啲差不多 A4 size 嘅 PDF 都好咧，真係有啲情況之下要去用 pinch and zoom 去睇近少少，或者去睇某一個 text column 的話，基本上都係好方便嘅。好多時我哋選擇去決定買唔買一部 e-reader 或者買邊部 e-reader， 我哋都會考慮到一個問題，就係熒幕大細嘅問題。咁呢部 Nova Air C 咧，個熒幕大細就同佢之前 Nova Free Color 嗰部7.8寸係一模一樣大啦。咁7.8寸究竟又啱唔啱你用咧？夠唔夠你用咧？即係你話買到去13.3寸 Max Lumi A4 size 咁大，咁用起嚟又唔方便。咁但係你又驚7.8寸細嗰頭唔啱使喎。喺呢度我就用翻頭先個例子，就 National Geographic 一本比較大家常見啲嘅雜誌啦，可以去圖書館或者係周遭嘅雜誌攤嗰度睇睇個大細，睇下啱唔啱自己用啦。我呢度對比翻個原版個 National Geographic， 若然我係用呢個 Portrait Mode 去睇的話咧，你可以見到其實大致上咧係去緊60% 度啦，嗰個嘅原裝大小嘅。咁睇起上嚟嘅情況又係點咧？我撳一版俾大家睇睇。去到呢一版，大家就見到個字咧，其實都睇到嘅。我自己平常我都會用翻去 Portrait Mode 去睇National Geographic。我覺得字形係清晰嘅，都仲係要有啲眼力，但係都仲係清晰嘅。咁若然你覺得都仲係朦喎，我有冇方法可以睇得再好啲咧？我哋可以調一調嘅，喺個 Ink Center 嗰度，我哋將個暗色增強加大少少。咁其實啲色再實咗少少咧，其實睇得會已經好舒服。
咁但係若然你話覺得咁樣啲字都係太細，有咩辦法咧？我自己有陣時都係噶啦，懶或者之前嗰晚唔夠瞓，咁有咩辦法咧？咁我就用另外一個方法啦，轉一轉去到個 landscape mode 嗰度睇，咁自己調一調嗰個設定啦。咁其實可以見到啦，可以擺喺個 F 字旁邊睇。其實都可以見到，若然用呢個 landscape 打橫嘅方法去睇咧，佢比原文更加大嘅啲字，咁變咗其實睇落咧都會舒服嘅。若然你一版變成兩版咁睇，因為其實你眼睛都係睇咗上半部分，跟住先睇下部分嗰啲文章，咁所以其實你好輕易就可以完成睇得到呢一本National Geographic。我自己覺得若然你話最大個文件嘅大小，其實一部7.8吋係用呢個 landscape mode 的話咧，其實睇呢個 A4 size 咧都唔係問題嘅。當然你翻頁次數會多咗，係冇咁方便噶啦，但係一定睇到。例如你帶出街，亦都係舒適。所以7.8吋我覺得係其中一個 e-reader 嘅 sweet spot。你可以就咁擺落背囊，或者有陣時就咁揸喺手，你亦都唔覺得重，亦都唔會覺得牙定。但係你又可以基本上睇得晒你一般會遇到嘅文件嗰個印刷大小。去到 A4 size 你話你話要睇 A2 嘅一啲圖則紙，咁講真，一部7.8吋真係幫唔到你啦。咁但係你話如果睇雜誌的話咧，其實已經非常之足夠用。咁講完個螢幕同埋閱讀感覺，我可以再講多少少其他呢部機嘅一啲比較特殊嘅用途啦，比較特別啲嘅得意啲嘅用途。即係譬如我自己咧，因為我好中意呢部機，佢冇慳到嘅一啲東西係咩咧？佢冇慳到個 speaker，同埋佢冇慳到個 mic 嘅。咁所以其實咧就令到部機咧就更加多可能性。譬如我會攞嚟學西班牙文咁計啦。我會裝呢個 Duolingo app 啦。¿Dónde está parada？所以你見到係好清晰，你都聽得到嘅啲東西。到最尾你要同佢去互動啦。佢問你點讀的話咧，你又可以讀翻俾佢聽，因為佢有咪啊嘛。所以其實可以做到一部外語嘅學習機，其實都幾唔錯嘅。El hotel tiene una puerta grande。咁頭先講話學外語係其中一個用法啦。另外就係因為佢有個咪啊，咁變咗若然你打字的話，你可以裝翻呢個 Google Board 啦，自己去 enable 翻嗰個嘅Google Service 啦。咁裝呢個 Gboard，咁你就可以用到廣東話嘅 voice typing，可以喺度試俾大家睇。喂，個評測幾正咯，不如訂閱咯。所以見到其實你可以用呢個 voice typing 嘅方法咧，就可以打到啲東西啦。變咗有陣時你要好快手咁樣去寫低一啲筆記，你可以用呢一個語音輸入嘅方法，或者用錄音嘅方法，就記錄到一啲好快手嘅筆記啦。當然你話 voice typing 係咪好完美？我可以話唔係嘅，但係準程度有70%，你後尾去整理你自己嘅筆記嗰陣時，都已經慳翻好多時間啦。有啲朋友見我成日用呢啲 e-ink device， 都會問一個問題：喂，你部機可唔可以攞嚟睇短片㗎？可以咁答你。因為 e-ink screens 佢始終有佢自己 refresh rate 嘅 threshold， 佢唔會話去到好快嘅更新率，可以睇一啲好流暢嘅短片係冇可能嘅，暫時都。咁但係你話睇啲短片係純粹攞嚟吸收資訊嘅，又得唔得咧？喂，不如喺度試俾大家睇，因為其實呢部機佢本身 built in 有 speaker 啦，佢其實已經可以做到播片呢個功能冇問題。咁喺度播俾大家睇睇。
嗱，頭先我播呢啲片咧，全部都係用一個 normal mode 嘅方式，亦都係佢所謂最好嘅質素嘅方式去播。咁但係若然你真係想睇得順啲嘅，你可以用佢呢個 A2 mode，咁就更加會快少少，但係殘影就會多咗啦。同時間，咁你見啲字幕啊，佢過場嗰啲都會比較順，冇頭先咁挫嘅。咁但係你可以呢度喺個拍片嘅途中咧，你就會見到嗰個殘影係多咗嘅，即係譬如你頭先上面呢個 menu 嘅殘影都仲繼續喺度。呢個就係因為你要更快嘅速度，就犧牲咗少少嘅質素。咁到最後啦，朋友見到用呢啲機，多數亦都會有另一個問題，就係喂，我呢啲 app 用唔用到，嗰啲 app 用唔用到，呢樣嘢做唔做到，嗰樣嘢做唔做到？我可以咁講，而家呢一類型嘅 E-Ink Android tablet 可以做到嘅嘢，同大致一般 Android tablet 都好相似嘅。尤其是若然你用部 Android tablet 或者用 Android 嘅電話，係攞嚟睇資訊或者攞嚟睇書的話咧，可以講係90%嘅東西都係做得到嘅。我可以用呢部Android tablet 去做到，我甚至可以用 Telegram 同朋友溝通。我可以用到絕大部分我嘅訂閱服務，即係啲信報，我係用得到。睇漫畫咁，我亦都可以用佢內置嘅漫畫人 app 啦，可以喺佢個 Play Store 嗰度 download 到咯。另外，譬如講緊圖書館，香港嘅圖書館，佢用 HiRead 做平台嘅。咁入到去，我就可以用到香港圖書館嗰個借閱電子書服務，非常之咁方便。咁當然若然各位睇落有啲乜嘢 app 想我特別試嘅，歡迎喺樓下 comment 嗰度俾啲意見我，話聲我聽，大家想我測試啲乜嘢 app，等我睇下，下次儲埋一段就同大家拍一啲短片，再睇睇嘅。最後喺呢度同大家做一個少少嘅總結，我會推介呢部機俾啲咩朋友，唔推介呢部機俾啲乜嘢朋友咧？若然你係平時用呢啲流動裝置睇好多書、好多小說、好多雜誌、好多漫畫，而嗰啲資料咧係喺 A4 size 以內的話咧，我覺得呢一部 Nova Air-C 咧係非常之合用嘅。再者或者你用好多一啲自學 app 嘅，即係譬如我用 Duolingo 去學語文啦，或者我用 Musician 去學吉他啦，或者我去用一啲譬如 Headway 啲咁 app 去睇一啲5分鐘嘅書集的話咧，呢部機亦都非常之恰妥，因為你呢啲東西你可能好長時間去用隻眼就可以舒服少少，或者好似我咁夜晚臨瞓前你要睇好多書先至可以瞓到覺嘅，咁呢部夜晚亦都係非常之即係漆黑環境之下係合用嘅。有啲咩朋友我係唔會推介咧？除非你好似我咁需要呢一個實體翻頁件，否則嘅話，若然你擁有呢一個 Nova Free Color 的話咧，我唔覺得你需要買呢一部 Nova Air-C 嘅，因為嗰個升級感唔會好強。除咗部機薄咗、靚咗少少之外，其實使用方面咧，基本上大致上都係一樣嘅經歷嘅啫。或者你用呢啲流動裝置睇好多 multimedia 好多短片，甚至想打機的話咧，你想打機嗰時隻眼舒服啲，唔好意思啊，呢部 Color E-Ink 暫時都仲未做到打機所需要嘅嗰個螢幕更新度嘅，所以喺大家聽完我做呢一個評測，考慮完之後，希望大家能夠作出一個正確嘅抉擇。多謝大家收睇今次 E-Ink Club Joes 為大家分享呢一部 Box Nova Air-C。希望大家鍾意呢條短片嘅話，撳一撳個訂閱掣，下次再有新片再同大家分享。